我之前我拍咗個6年嘅男朋友，我一畢業啊就識咗佢噶啦。佢係我第一個男朋友，當時佢係我朋友嘅朋友嘅，佢帶我一齊出去唱 K 嗰時候識嘅。佢生得幾靚仔下，睇起嚟特別同我有眼緣，而且當時佢主動加我微信。而家唔可以買啊？我當時都冇。哦，你繼續講。我出嚟社會，即係冇拍過拖。突然之間有個生得咁靚仔嘅，特別眼緣嘅，佢加我，咁我就加咗佢咯。我第一次都係俾咗佢嘅。哦，係之後咧，初戀都係俾初戀噶啦。但我發現佢有老婆嘅。哦，佢真係呃咗你。係，佢呢6年，我同佢6年啦，我同佢落咗4個胎。我而家就我想問下小圓姐姐，我而家又陀咗。我唔知點算啊！咁我問你啦，咁你定係唔落啊？唔係啊，咁我問你啊，姐姐，咁你自己你自己冇結過婚嘅係咪？冇。咁你冇結過婚嘅，咁你知道佢結咗婚嘅，點解你唔同佢分開嘅？其實我問下你，你做咩有黑名單？啊，呢個黑名單，你覆下黑名單啊，梁仔。我問你啊，姐姐。當時我同佢發生關係嗰時候，我放唔低佢，中間都有分過。但係次次都係，因為佢搵翻我，一唔係我搵翻佢。咁你點？咁佢有家庭噶喎。我知啊，佢有家庭，但係我好中意佢。但係佢咧，佢次次咧，佢一唔係咧，我就放唔低佢，因為畢竟有6年嘅感情啊嘛。次次都係，因為我哋一嗌交咧，一唔係佢搵我，一我就搵翻佢，都係心軟咯。我而家又陀咗3個月，就因為呢件事，我同佢嗌交。今日我嗌咗上直播間。我想同佢傾下呢個話題，你可唔可以連佢上嚟？我想同佢傾下呢個問題。即係你約咗佢上嚟？係，我約咗佢上嚟。我都唔知你為乜，你又冇結婚，人哋又結咗婚。你呢幾年嚟，你又同人哋陀咗幾個細佬哥，你自己又落咗，我都唔知你為得乜，妹妹。我都唔知我為咗乜，但係我真係中意佢。你中意佢有乜嘢用啫？呢個世界上有冇咁傻嘅人嘅？我喺我直播間咧已經出過不少呢啲咁樣嘅人嘅，唔係同你講笑。對方好有錢嘅咩？屋企家庭條件仲可以，又唔係非常之有錢係咪？係唔係好有錢？我都唔知你中意啲乜柒，你叫佢連上嚟啊！我嗌佢連上嚟啊！呢個叫你等啊，有個冇匿名嘅喎，有個哥哥，我睇下係咪佢嚟啊？定係姐姐啊？叫馬騮，你等我睇睇。喂，你好，小圓姐姐你好。係佢。你好啊，馬騮。你好，我唔係叫馬騮，我叫李明啊。你叫馬騮啊？你個名叫馬騮，你冇匿名啊，馬騮。咩事啊？我呢個係抖音嘅名啊。你講啦，馬騮，你講啦。我同你講。真係好無語嘅，我哋個事點解一定要連喺呢度講呢？點解唔連喺呢度講呢？馬騮有咩好？呢度有咩好傾呢？唔係同你講啫嘛，嗌你打咗個細佬哥啊嘛，唔要噶嘛。咁做咩唔要嘅？佢打幾胎噶啦，咁呢次再打嘅話，佢死梗噶喎，咁搞法。阿馬騮，梗係佢自己攞嚟噶嘛。點自己攞嚟啊？阿姐姐你講下點解自己攞嚟啊？阿馬騮話你攞嚟嘅喎。點解係我自己攞嚟嘅咧？當初係你中意我嘅喎。唔係你中意我嘅話，我點會同你咧？點會同你發生關係咧？咁你講喎，馬騮。我之前係同佢講過，我係中意佢，係愛佢。但係我同佢講過，我有老婆有家庭噶，我有講過噶。咁人哋講過嘅喎，阿姐姐阿馬騮哥話講過嘅喎。你同我講過你有老婆有佢。我唔聽得到你講嘢，姐姐。你當時隨我手錫住我攬住我嗰時候。你俾個機會我考慮咩？佢講乜鬼啊？佢啱先，我唔知佢講乜嘢。你講乜嘢，姐姐？我話佢當時佢除咗我身攬住我錫住我嗰時候，佢俾機會我考慮過咩？阿哥哥，咁你有老婆嘅，咁你點解要除佢錫佢啊？梗係佢個問題噶嘛。佢咩問題啊？講過我有老婆噶啦，有老婆噶啦。當時同前面嘅時候，我已經同佢講噶啦。咩嘅時候講噶？你咩時候講噶？我嗌佢食藥，佢唔食啊！我問你，你咩時候同佢講過，馬騮哥？第一次嘅時候。
即係點第一次嘅時候，姐姐佢你第點一次嘅時候我食藥已經點第一次嘅時候啊？我真係唔明喎。係咁嘅，當晚佢個朋友啊嘛，佢朋友同我朋友識噶嘛，咁介紹一齊去個 KTV 唱 K 之後加咗微信，後面識咗，同佢傾到仲可以傾得嚟，咁後面就發生啲感情上面嘅事，咁第一次屌佢嘅時候同佢講過啊嘛，咁啊，姐姐人哋同你講過嘅喎。當時聽唔到你講嘢，姐姐。姐姐，你捂實個嘴，聽唔到你講嘢。你當時同我講，但係你之前你同我傾嗰時候，你追我嗰時候，加我微信嗰時候，話要追我、愛我嗰時候，然之後同我開房同我上床嗰時候，除咗我衫先嚟同我講，你俾個機會我咩？係咪啊？我除咗你生嗰時候，我問過你嘅喎，我話我有老婆有家庭嘅喎，我屌入去得唔得啊？你話你唔出聲喎，咁咪當你同意啦。當我同意。你唔出聲啊嘛，我同你講清楚噶啦。當時你知噶啦，當時阿小賢姐姐，如果係當時個兩個人嘅咁樣嘅情況，你諗到佢俾機會我考慮佢根本就冇俾機會我考慮，好冇？事後你翻舊賬，因為有咩意思啊？阿哥哥，你咁都得啊？哥哥，阿馬騮哥。我同佢講過噶嘛，我唔係講有老婆有家庭嘅咩？咁佢唔出聲，咁未到咗。你叫一個渣男上嚟，你最好就叫本色哥上嚟。你最好就叫阿本色哥上嚟。我今日唔叫佢死鳩柒落去，你叫我本色哥入嚟。你好啊，俊哥，俊仔。係你好。我而家問你，你識咗個女朋友，你自己唔好講咁多結咗婚嘅住先，唔好講咁多住先。我問佢，佢唔答我，就係代表唔俾啊嘛。我即刻休翻條褲。個女仔已經答咗啦，唔俾啊嘛，唔阿梁仔，出聲就唔俾。我唔該你覆下黑名單得唔得啊，梁仔？我屌鳩你啊，梁仔！哇，你唔係咁兇狠啊嘛？哦，對唔住。聽唔聽到啊，馬騮？人哋唔答你，即係代表唔俾啊！你點可以咁樣噶？邊個講噶？佢唔出聲噶，我就當佢同意噶啦。我同佢講清楚噶啦。我覺得你把聲好似係林總嗰把聲啊！我唔出聲就代表我同意嘅咩？咁你唔同意，你點解同我咁喂，你聽我講啊，馬騮，周街都係女仔啊，佢哋唔出聲，你唔個個除佢條褲？咁嗰個同我去開房先。我而家同你講啊，周街都係女仔啊，個個都唔出聲，你唔個個都唔出聲啊，你個個都唔出聲，你唔個個除佢條褲，個個都唔去。咁你去街上除人哋條褲啦，你傻閪嚟嘅。嗱，你都話你傻咧，咁個個都唔出聲，個個你唔去摸下佢。咁佢同我開房，同我喺床上，我肯定摸。同你講，人哋喺度經過啫嘛，佢點知你推佢入去啊？經過你傻閪嚟嘅，唔知啊。你傻嘻嘻啊你！有數得啲得唔得啊？吓？有數得啲得唔得？你教我嘅喎。我話佢啊。我唔係我話你係我係你的傳弟子喎。小賢姐姐話你話啦，你講佢講呢啲話有冇邏輯性先？係咪？我問你有冇邏輯性？我問你有冇邏輯性啊？馬騮有邏輯嘅咩？馬騮食蕉嘅啫嘛。馬騮食蕉點會有邏輯？我而家問你，你一開始你唔講俾人哋知你有家庭，你走咗去308，你又快啊，我又快啊，大家甩晒衫褲、甩晒鞋嘅時候，你話馬騮俾人 cut 咗落去，馬騮唔好鬧人哋傻冇西某啊，馬騮你連翻上嚟啊，馬騮冇邏輯噶，馬騮食蕉噶嘛。嗱，馬騮你連翻上嚟，你有冇人係咁樣嘅咧？咁其實講真嗰句唔係講笑嘅。阿馬騮，你拎明年上嚟啊，馬騮啊，馬騮激動得滯。好啦，你做乜嘢啫？音樂太大，我呢度都冇音樂聲啊！呢個451-598，呢個朋友仔叫我得閒執翻劑，咁你都得出嚟嘅喎，得閒仲要執劑啊！你以為中學鋪嚟嘅？敲房門喺度啊，俊仔，阿姐姐你等等啊，你叫翻阿馬騮上嚟啊！好，我叫佢上嚟啊！佢應該係封咗10分鐘啊，馬騮，應該係封咗10分鐘啊。嗱，你唔好講渣女渣男先，我哋了解下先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阿馬騮啊，
馬騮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，姐姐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一開始之前佢就佢在啊，你俾人哋封咗啊，馬騮哥，佢仲話佢仲死話在先嘅，佢應該拒絕連線啦。馬騮係咪拒絕連線啊？馬騮你咪俾人封咗啊？馬騮，你打字啊？馬騮，你俾人封咗啊？冇，你俾人封咗10分鐘啊？冇。連唔到上嚟啊，馬騮，你唔識得連咪係咪？我邀請咗你幾次啊，馬騮，你係拒絕嘅，你係連唔到嘅，馬騮。10分鐘啊，係咪啊？馬騮啊，嗱，我都話馬騮俾人封10分鐘啊，馬騮。阿姐姐佢係佢話等下。阿馬騮，你有冇號先啊？有號嘅連埋上嚟啊，馬騮。哦，我等下。阿姐姐，點解你咁蠢嘅？其實啊，你唔識得去封住你自己嘅咩？阿姐姐，我問你，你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佢約咗你308，喺最後嗰一剎那，佢話俾你知佢自己有家庭，但係你點解咁柒懵懵呢？我都當時可能頭腦發懵啊！佢當時已經準備有嗰時候，佢先同我講啊！你諗下。咁問題你要剎住掣先得噶嘛？咁佢都準備咁樣咯，你點解唔將最好嘅美好嘅嘢留翻俾第二個咧？點解你要留翻俾阿馬騮咧？係咯，我當時我都唔知頭腦做咩鬼嘢，都轉唔到過嚟。你而家連佢上嚟想傾乜嘢噶？而家我陀咗。我之前同埋我唔係啱先咪同你講咩啊？我之前同佢打咗4個，我而家有13，又嗰生咗個3個月，我身體真係都唔經唔起咁樣嚟落法噶啦！我唔想打，我想同佢結婚啊！你唔想打，咁你想同佢結婚，咁佢老婆點啊？佢老婆，我揾過佢老婆，佢老婆話佢會同佢離婚啊！但係佢你揾過佢老婆啊？但係你佢話佢要同我分手。咁你點解要揾你？我想問下你點解要揾佢老婆咧？咁我都陀咗佢，我都有咗佢個細佬哥咯。咁你有咗個細佬哥，唔關佢老婆事嘅，你叫佢老婆退出啊？係啊，嗱佢老婆應承啊，因為我覺得佢老公李明已經同我喺埋一齊咁長嘅時間啦，肯定。咁佢哋兩公婆仲喺埋一齊長時間啦，點解你要求咧？點解你要求要同佢離婚咧？唔係要求人哋嘅老婆去同佢離婚咧？我將實話同佢講，佢同佢老婆講咗啦。佢老婆話佢會同佢離婚，就係咁同我講。我唔知係咪佢哋兩個之間亦都有感情問題。你等等我嗱，呢個人匿名噶啦，我睇下邊個嚟啦。喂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大家好啊。其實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懵一次啫，都要懵4次啊！你自己本身都有問題啊，我就係講咁多啦。你哋兩個好唔好咧，就唔關人事。你仲要叫人哋老婆離婚？你要睇下醫生先得啊！做女人咧，懵一次啊係可以原諒，第2次就唔可以原諒，你仲要懵4次。你話你自己有冇心嘅，大家都心知肚明。我落去啦，唔講啦。你講啊，阿姐姐。感情呢啲嘢，邊個話得埋嘅？係咪咁講咧？倒數第一咪。上咗。你好，馬騮。你好，小賢姐姐。哦，你講，馬騮。馬騮，你講，馬騮。喺度有咩好講？我同佢講咗，嗌佢打咗個細佬，打咗肚入面嗰個嘛，唔要噶嘛。你嗌我打就打，嗌我分就分，你當我乜嘢啊？我同你講清楚噶啦，咁我講你一日，嗌你第日你唔食。講咩清楚啊？我同佢講清楚，我有老婆有生仔噶，同佢冇咩可能噶，冇可能結婚噶，知唔知啊？同佢講過噶。你同你老婆有3個細佬哥啊？係啊。嗱，呢個 Vivian 你連下上嚟講下啦。
你好 Vivian， 你好啊，小婉。姐姐啊，你醒下啦！呢個馬騮一開始同你就已經講明，同你係冇將來，同你玩下㗎。你點解仲要中個頭落去啊？姐姐，點解我聽唔到佢哋講嘢嘅？冇感情㗎，聽到冇？佢同佢老婆冇感情，唔代表人哋會娶你㗎。你明唔明啊？你揾佢老婆做咩嘢？你要想嫁俾佢老婆？拖住我，係拖㗎啦，你唔知嘅咩？你已經打咗幾次啦，你都仲唔知道佢拖緊你啊？你乜嘢都知，你係唔接受呢個現實。你有咩好講啊？你要生你自己養咯，每個月阿馬騮，你每個月俾翻撫養費佢咯。點啊馬騮？我嘅意思係嗌佢打咗佢。打咩啊？打咗咁多次啦，你做咩？你又唔想娶人，你都唔戴頭盔嘅。你講嘢啊馬騮。喂，我都好過正經個男人，佢可以同我講啊嘛，我唔會阻住佢噶嘛。佢呢個佢咪你唔會阻住打咗佢咯。佢做咩？你搞大人哋咁多次肚啊？咁我同佢講過嘅話，我同佢講你講我有家庭喎。過啫，你明知嗰個女人係戀愛腦噶啦，佢而家黐住你，咁點算啊？梗係佢個問題喎。咁佢又話你老點問婆，佢又話你同你老婆離婚啦，咁你咪娶佢咯。我點解要同我老婆離婚啊？我唔會離婚啊。佢講噶喎，梗係佢講嘅啫嘛，我唔會離婚噶。我同佢講。咁姐姐你點啊？你之前同我喺埋一齊嗰時候，你同我講，你話愛我，想以後同我喺埋一齊喎，以後同我喺埋一齊喎，咁呢句係話咩意思啊？咁我呢幾年係咪同你一齊啦？姐姐佢咁樣信口開河講兩句，你又信啊？冇份緊喺埋一齊係咪？佢同呢個馬騮搣同佢老婆已經扯證噶咯喎，扯咗證噶，佢都做唔到，佢仲要係出去勾三搭四，你咁樣信佢？馬騮搣你又係嘅，周圍搣完之後又唔負責任。咁馬騮你自己講點算啊？你自己講啦，而家個女人就咁慘啦，俾你搞到肉溶爛爛啦。佢依家就係故意話咗呢個細佬哥，之後攞個細佬哥嚟威脅我，有咩意思啫？咁你咪娶咗佢咯。我娶佢做咩你咁愛啫？佢我有家庭，我娶佢做咩啫？咁你唔娶佢，你點解要話？話你點解要同佢喺埋一齊咧？咁咁你又話講以後同佢喺埋一齊，唔係你講嘅。男人老狗，係中意佢啊嘛，係同佢。男人老狗依家都仲中意佢啊嘛，但係人哋有家庭啊嘛，咁你冇緊住糾，一直喺度糾纏緊啊嘛呢啲。咁你中意你老婆定係中意呢個女人？你講清楚。呢啲冇咩可比㗎，家庭同女人係冇同。咁而家個女人咁慘啦，如果出咗問題，你點負責啊？你點算啊？呢個係佢個問題，唔關我事嘅，我同佢講即係清楚。佢死佢事咯喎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佢點解要死啫？佢而家打咗個細佬姐姐哥得啦。阿姐姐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打咗之後，佢自己要揾個好呢個未揾個好呢個男人啦，係嘛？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啫？姐姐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我好想問個姐姐，你中意呢隻馬騮乜嘢啊？姐姐，我問你啊，我問你，你中意佢啲乜嘢？佢都講到咁樣啦，你中意佢啲乜嘢？我問你，係咪有錢啊？係咪識轉彎啊？佢唔係好有錢嘅。咁你中意佢啲乜嘢啊？阿姐姐你轉翻上嚟啊，姐姐，姐姐，阿哥哥，我唔明白你啦，點解你自己有家庭嘅，你要搞成咁樣咧？個阿姐姐，阿哥哥，咁一開始嘅話，一開始喺度唱 K 嘅時候加咗微信，後尾嘅話就同佢傾下就有咗感情噶嘛呢啲。咁你有家庭，你都係有感情嘅？呢個係我自己嘅問題，我冇必要同你講呢啲啊。咁你都得嘅，咁你自己你應該知道行得多夜路啊，總會遇嗰啲老鼠釘噶，會釘到你曲街敗行噶。咁我同佢講清楚嘅喎，咁佢一係咁賴住我，咁我有咩辦法啊？馬你都夠騮，抵死嘅馬馬騮。騮，你呃咗人就呃咗人啦，好心你戴頭盔啦。你點解連頭盔你都唔戴啫？
係咯，佢唔想噶嘛，唔想戴頭盔啊嘛，佢要佢唔想定係你唔想？你講清楚啲。佢唔想噶嘛，咁佢依家都要係要話陀個細佬哥啦，咁我有乜計啫？佢就係想陀個細佬哥之後喺度。咁你明知道佢想揾小朋友要挾你，咁你又醒目啦，3、4次啦，你都仲係咁樣，你係咪自己攞嚟噶？點講都好，你話你愛過佢啊，你都唔好搞到人哋咁啊！我邊有搞到佢咩啊？我同你講過啊，我會俾補償費㗎。落過幾次啦？你俾咩補償佢？你俾咩冇補償佢啊？你俾咩補償佢啊？我將我個車賣咗佢，之後將車款全部俾晒佢。幾多錢啊？大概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咪嗰個姐姐啊？姐姐上翻嚟啊！嗱，喂，姐姐而家係咁啦，係咪嗰個事主嚟噶？女事主唔知嚟？係咪你啊，姐姐？喂，姐姐係咪你啊？你聽到啊？係我啊！而家就係咁啦，姐姐，而家就係咁啦。呢個男人咧，佢係唔會要你嘅。咁你打算點樣？你講。打算點樣啫？我再落嘅話，我之後生唔到點算啊？我身體醫生都話我身體好差噶啦。咁呢個係咪你自己選擇嘅，姐姐？呢個選擇係咪你自己嘅？我想問下你，你本來你唔使打咁多個嘅，點解你要一個又一個打呢？呢啲都係你選擇嚟嘅，係你隻眼盲，係你鈍，冇人逼你嘅，姐姐係你自己夾硬插入去人哋嗰度噶。打一次就算啦，你仲要死心不息，仲要黐住呢隻渣男。你有冇爸媽噶？你咁樣咧，你自己有冇能力養個 BB 啊？你話你咁講嘅，你有冇能力養啊？你願唔願意俾撫養費啊？阿馬騮，我唔同意佢將呢個細佬哥生落嚟嘅，我只能夠講，我依家將個車賣咗佢，將呢個錢俾晒佢。大概幾多錢？呢個大概係6萬蚊左右。咁其實都可以噶咯喎，姐姐。係嗱，一次過俾6萬你得唔得？但係佢唔養你嘅仔嘅，如果你要生落嚟，你自己養得唔得？我講一句，你講啦。而家咧就唔係嗰個錢嘅問題喎，即係考慮到嗰個女嘅以後個一生喎，而真係冇得生喎，以後佢就冇得到媽媽嘅喎。但係問題咧就首先呢個女嘅自己生落嚟有冇能力照顧得到，就冇再存住或者每個月俾撫養費，呢個係我自己觀點㗎嚇。因為一個女人咧真係生唔到咧，以後你就好慘㗎啦。我就係講呢個，考慮清楚埋錢嘅問題。阿馬騮錢係冇人人花嘅，馬騮冇人性自己㗎，就佢理得你慘唔慘？頭先問咗阿藍天姐姐，所以我就建議嗰個女嘅自己養唔養得到。你而家唔使考慮嗰個男嘅，嗰個係渣男嚟嘅。首先佢就自私顧自己嘅家庭，係咪？唔係啊，佢咪顧佢嘅家庭大家考慮一下咯。阿藍天姐姐嗰個渣男唔係顧佢自己嘅家庭啊，係顧住佢自己條鐵啊，明明？佢對佢反正都係嗰條咯，就真係因為佢攞咗4次噶嘛，如果再嫁1次就5次，邊個都保唔知佢有冇得生。咁只有佢以後冇得生咪嫁唔係做。咁呢個有冇得生？唔個個都包保唔到嘅喎，你又係嘅。唔包啊，所以我話自己個減官都唔敢包嘅。我問你啊，馬騮啊，馬騮，你講啦。馬騮，你點解要你點解要陀咗咁多個嘅馬騮？因為佢自己陀㗎，我嗌佢食嘢，佢唔食啊。咁你點解唔戴頭盔啊？咁你可以戴頭盔㗎嘛？你又係鈍嘅你，明知你唔要人哋，你又戴頭盔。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係你科下，我覺得個男嘅6年先6萬蚊肯定唔得啦，人哋成晒嘅喎。呢樣嘢冇得講㗎，係個女人自己嘅選擇，佢自己都要負責㗎。明知個男人係咁樣1次、2次、3次，兩都有責任，兩個都有責任。所以你冇可能話要嗰個馬騮一個人孭晒，個女人自己都要孭翻責任。一個巴掌拍唔響嘅，所以兩個都有責任。而家就係首先就要問個姐姐，佢應該要點樣先解決到問題咯？佢就落咗去啦。啊，呢個係咪佢嚟嘅？呢個明？喂？
你好，係咪連咗我？係你啊，你係做咩啊，咪嗰個姐姐姐？姐係咪？唔係，唔係，我唔係，我想上嚟評論下啫。你講緊啦。我發覺啲人知三當三嘅都係攞嗰幾句嘢去上位。我好驚我冇得生，好驚我點。你諗做啲嘢嗰陣，你當時做咩唔諗呢啲嘢咧？係啊，做咩馬騮，點解你唔做錯事呢戴頭盔嘅咧？其實我想問下你。佢都冇叫我戴。屌，你死噶！人都冇叫你戴，你又唔戴噶啦。風啊，唔好叫個屎字啊！你唔好叫個屎字啊！你真係咁樣，你都咁做得出嚟嘅喎，馬騮，你係人嚟嘅馬騮。人哋話唔戴啫，但係你要負責任㗎。咁佢都得出嚟嘅喎。嗌佢食藥啊！我有冇嗌食藥啊？你以為個家公啊叫佢食藥？食藥食得多都唔得㗎。你無論叫佢做乜嘢都好，而家就係出咗事啦，而家就係有咗啦，你就要負責任。咁其實你咁樣都得㗎嘛，馬騮。你點解你唔閹咗你自己嘅？點解？呢唔識講呢啲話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閹，係啊，唔係你可以割㗎嘛，你可以割㗎嘛，割唔係啊，春㗎嘛。小丸唔係閹啊，你唔好咁恐怖得㗎，你可以去紮㗎嘛，紮冇事啊。當時我哋啊直播間有個新抱都叫佢家公去紮咗佢啊，其實你都可以閹咗你自己嘅。一樣可以煲㗎。係啊，點解你唔閹嘅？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你費事俾人哋食藥啦，你閹咗你自己就好過啦。唔係閹係割咗個蛋蛋啊，紮係唔使割蛋蛋啊，係啊。係啊，我隻貓都割咗啦。馬騮點解你唔割咗佢嘅馬騮？邋遢到咩咁？紮同閹唔係一樣㗎。嚇！馬騮個衫唔喺度啊！我想同個衫講兩句啫。阿姐姐你喺邊度啊？姐姐，我喺度。你冇咁蠢啊，姐姐靚女！聽到冇你冇咁 cheap 啊！你生落嚟啊，你自己好難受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依家屋企出邊嗰個就係咁，一個月俾1000蚊，屎都食唔到啊！唔係你而家嗰個邊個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你咪出聲住姐姐，我問下你啊，你喺出邊，你老公喺出邊揾咗隻嘢係咪啊？係一個月俾1000蚊嗰隻嘢，嗰個女人係。漚都漚臭佢啦，1000蚊。依家俾我搞到係度都冇得翻，點解呢個係寄人籬下。我搞佢啊，我揾佢啊，你點搞啊？我驚佢，我查到佢喺邊度啊，佢驚我揾佢啊。你老公咧咁？兩個都一樣，呢度又唔敢翻，已經俾我搞到兩個人，佢屋企又唔敢翻，我呢度又唔敢翻。個女嘅就係佢租嗰度又唔敢翻。個女嘅係邊度嘅本地人嚟嘅係咪？個本地人佢都夠膽勾搭你老公嘅，你老公有咩鄉啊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有咩鄉。你老公好高收入嘅咩？怕嗰樣嘢得怕，即係收入唔高嘅就係得條鐵嘅啫。哇！條鐵夠勁啊！冇用嘅，有咩用啫？又冇能力揾錢，我自己都可以摁我自己啦。唉，我都唔明白而家啲女人點嘅。個個女人都話我有人公平話咧，公平話入去阿馬騮睇佢咧都幾靚仔嘅。阿馬騮好靚仔嘅咩？我走入去睇睇。嗰個唔係叫人姐姐踢我落去啊！我要湊仔啦。嗰個唔係嗰個我朋友。小遠你睇還睇啊，渣男嚟㗎，你小心啊！嗰個我朋友個號啊，我啱先個號唔係搬咗咩？我朋友嘅號唔係你。我入去睇睇先，我睇睇先。小遠好心你唔好咁啦，咁鬼渣你都有興趣睇嘅，我睇我都唔會睇啊！唔係啊，佢話佢好靚仔嘅，我唔知真定假。呢個我朋友號啊嘛。死我，咁都起痰啊！你真係。你等下我啊，我睇睇個樣點嘅。打唔到喎，唔得嘅喎。咁啊，阿姐姐上咗嚟未啊？個姐姐咧？姐姐，我喺度。咁你點啊？而家你點啊？阿馬騮話：我建議你咪死，用呢個號啦，個個人都識得你啊，馬騮你死啊，馬騮。你點啊？阿姐姐你點啊？而家你要幾多錢啊？6萬得唔得？6萬，而家養一個細佬哥6萬蚊紙，你諗都得啦冇？冇辦法㗎，人哋唔要啊，係你自己話要㗎咋。但係佢一啲責任都冇嘅咩？嗱，如果你要佢負責任咧，而家你先收咗個6萬蚊，然之後咧你就要起咩數佢，跟住咧你到時候生出嚟咧遞交佢哋兩個係父子嘅嗰啲報告，咁你就可以問佢攞1個月攞撫養費1000零蚊，唔知你咩地方根據你地方嚟判嘅 ，O 唔 OK？嗱，馬騮你點樣啊？馬騮你死啊！你用啦，佢點解唔食藥咧？嗌佢食噶嘛。咁而家有咗啦，馬騮。
阿姐姐唔好講返以前啦姐姐不如咁樣啦，我勸你算數啦，姐姐。拜託你啦，冇生嚟你生嚟做咩啫？搞咁多嘢。嗱馬騮，我同你講㗎，如果唔生你補幾多？如果你俾6萬，佢生硬㗎啦。姐姐唔好啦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人哋有老婆嘅，而家咁樣，你唔好再搞呢啲嘢，姐姐，你揾嗰個啦。呢個世界上大把男人啦，你求其啊，你望住個天啊，跌落嚟仲多過啲雀屎啊！你打咗佢啊嘛，我生個仔啦。唔係係馬騮，咁如果係按照你嘅做法，咁你係咪應該補償足夠俾人先？如果唔係，佢肯定唔會聽你話㗎啦。呢個係事實。嗱，我你點樣啊馬騮跟你講啦，我大仔依家腦癌喺醫院準備做手術，我邊仲有幾多錢揾俾佢啊？咁你揾唔到，你唔補償俾人哋，人哋唔會放過你㗎。我補償到時候我佢會鬧你㗎。話乜嘢啊，哥哥？你話乜嘢啊？佢個仔又我盡我最大能力去補償佢咯喎，姐姐。你個仔乜嘢啊？個仔腦癌啊，癌腦癌啊？腦 can 係啊，阿姐姐，不如咁樣算啦，姐姐。你啱先唔係話補6萬蚊俾佢係咪？6萬蚊，6萬蚊得咗使乜嘢啊？人哋一個細佬哥，你諗下一個湊大一個細佬哥，6萬蚊你諗冇都得生佢落嚟啦，得唔得？阿姐姐，如果你再係咁樣嘅態度嘅話咧，到時候個馬騮咧一個仙都唔俾你，你都呢個冇計 B B 你㗎。叫我點建議啊？咁佢有個小朋友係咁樣嘅，你想佢點樣啊？你話俾我知。阿姐姐，如果馬騮真係唔俾你，你都冇計噶。你而家仲喺度嘈啊！你自己你叫佢喺邊度揾啊？我想問下你啦，揾你冇可能揾咁多嘅。你話60萬你點補啊？佢有個仔腦癌啊，有個仔腦癌啊，聽唔聽得到啊？姐姐，你要知道，而家你唔係話你啱噶，我哋唔係話要幫你乜嘢啊，係你自己嘅最大嘅錯就係你明知道佢有老婆，你都要去同佢落咁多個，呢個係你最大嘅錯，而家係你嘅報應，你明唔明？所以你唔使咁串噶，6萬你要唔要？俾翻6萬你要生就生，你要點樣做都得，佢唔理啦。咁你接唔接受？我唔接受。你唔接受，咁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冇得傾噶啦。咁你不如生咗出嚟，你自己養啦。老婆唔係話要同佢離婚咩？而家有離咗婚，你同我一齊佢唔肯同佢老婆離啊！佢老婆話離啫。你點嚟啊？佢有幾個小朋友，你叫佢幾個小朋友點算啊？有個小朋友又唔舒服，有病啊，好重嘅病啊，點嚟啊？我求下你啦，你幫我啦，好唔好？係我認衰好嘛？我認衰，我之前係對唔住你。咁我依家我仔腦癌啊！阿姐姐，姐姐就算你跟住佢啊，你都冇好日子過噶。呢條馬騮冇錢噶，嗰啲錢都攞去醫晒佢啲仔啦，明唔明白？我依家真係可以做得到嘅，補償得到你嘅就係將嗰台車我自己嗱，你攞咗嗰6萬蚊，自己咧養翻好身體，再揾個冇老婆嘅，唔好咁麻煩，重新嚟過啦，重新上路啦。喂，台都雞毛鴨血啊！你唔好出聲啦，雞毛鴨血，你自己都衰噶啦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聽唔聽到？你講聽到啊，你講啦。聽到啊。咁其實我覺得咧就大家都有問題。咁雖然咧就係即係男嘅。阿馬騮，你使唔使用翻你個號啊？因為我呢個直播間錄屏嘅馬騮。我用翻我號啦，我退出先，費事打攪到人哋啊，係啊。咁我又勸下個姐姐仔咯，即係講個唔好聽。你匿名啦馬騮，你仲唔死匿名上嚟，真係燉到你亂咁嘅馬騮個閪仔。但我又勸個姐姐咧，即係其實即係搞到今時今日咁嘅情況咧，其實你自己都有好大嘅一個即係問題咯。即係正如1次、2次、3次，即係到最後你都仲抱有一種幻想，即係其實呢個男嘅佢貪玩，佢又冇辦法嘅。而家佢屋企又咁樣。係咪你啊馬騮？佢貪玩，佢又冇馬騮，屋企又咁樣。馬騮啊！炸咪喎！馬騮你炸咪啊馬騮！馬騮啊！我知道啦，我退。你刪一刪佢咪，就可以翻睇下仲讚唔讚？退出啊，連咗上嚟啊馬騮啊！真係知三當三，呢個姐姐又。姐姐，算啦馬騮，我同你講，個個人都勸你啊，哥哥你點樣俾啲意見佢啊？倒數第一咪啊，咪倒數第2咪啊！姐姐，我叫你食嘅。你阿姐姐，你講啊，就倒數第1咪係咪第2咪係咪男人嚟噶？係。咁你講下，你俾啲意見佢啦。我建議就係始終即係一人退一步咯。即係既然阿馬騮哥都即係出盡力，都只能夠咁樣，係嘛？
咁你雖然係即係懷咗3個月，但係你又要諗諗，即係你又要權衡佢只能夠去到咁嘅程度，你自己都有責任噶嘛，係咪啊？都要3番4次咯，係咪啊？你話人哋點樣呃你，你都仲對呢個人抱有幻想，係嘛？冇必要啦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明知佢後邊後續，你明知佢係一個咁樣嘅人，你明知佢有小朋友，你明知佢有老婆，前邊佢係錯嘅，咁你後邊你自己有冇錯？你係咪自己作賤自己？佢有老婆，你自己可以繼續同佢陀咗咁多個，你係咪自己作賤自己？係嘅，打個1啦，覺得佢係，佢覺得佢攞苦離身嘅。卡咗啊，小遠，佢卡定係我卡？我睇到你卡咯，有少少卡咯，而家冇事。我卡定係佢卡 ？Vivian， 依家好啲啦。嗱，我唔知道你打定係唔打啊，姐姐，你聽唔聽得我講嘢啊？你聽得到我講嘢，你話俾我知啊！你如果有能力嘅，你自己養個小朋友。你自己有能力嘅，你自己養個小朋友。如果你驚住你以後冇嘅作業心嘅，如果你冇能力嘅，你自己解決，因為呢個哥哥俾唔到幸福你嘅。但係而家我又陀咗，我點算啊？我落咗陀自己養咯，我好卡啊，亮仔。阿姐姐，你都仲未聽清楚咩？而家最多佢俾6萬你自己揸主意，你中意養就養，你唔養就唔養，你翻去揾你阿爸阿媽得唔得啊？其實我插一句吓，我聽咗小圓姐姐咁多節目，即係雖然呢個男咧都算即係算係唔係好盡責嗰種，但係喺唔係好盡責嘅裏邊，佢即係都算係表現得比較積極㗎啦，係嘛？即係其實我都知道你已經3番4次咯，可能再以後就冇呢個做媽媽嘅機會㗎啦。咁但係有咩辦法？你自己都要負責任㗎，係嘛？你又講下，都已經賣車啦個男人。冇錯啦，因為上幾個故事，我哋個直播筆間，哇，差唔多出動6、7人，講到牙血都出晒先係攞得幾萬蚊2、3萬，即係人哋一次過俾6萬蚊你啊！而家咁嘅情況都我講一句啦，你聽我講啦，呢個我唔知你今年幾多歲啦，我話打你30歲啦，你第一日同佢打夠針，佢係同你破咗嗰個乜嘢處嘅。你已經知道佢有老婆噶啦，已經第一次你已經知道佢有老婆噶啦，所以後邊所有嗰啲嘢，無論佢講咩話，氹你乜嘢都好，你都好，咁嗰個責任都係你去承擔嘅。你聽得明未啊？因為人哋你啊嘛，我上次上嚟直播間我講一句說話嘅，因為你6歲讀1年級，你已經知道個騙子係點樣噶啦，因為你第一次同佢，你已經知道佢有老婆噶啦，無論邊個錯都好，你已經知道佢有老婆噶啦，咁所以個責任係你承擔嘅。咁依家有2條路，一係你生咗出嚟，咁你之後每個月問佢攞撫養費，但係你聽我講，呢個男人有3個仔，喺農村嚟講3個仔就要起3間屋，成世做噶啦，話俾你聽，做到100歲嗰日都要做噶啦，你自己諗你自己咯。仲有針佢有個仔係腦 can 噶，如果到時候佢話佢冇錢咧，分分鐘判唔到撫養費俾佢添啊。係啊。即係其實佢自己其實佢呢個家庭咧，我話俾你聽啦，3個仔，再加埋一個係有病嘅仔，已經係一個破碎嘅家庭嚟噶啦。話俾你聽啦，3個仔，你知唔知意味着乜嘢啊？意味着咧，你一日到黑不停咁領組裝啊，你停都唔使停咁樣去做3間屋翻嚟，唔係邊個你個仔就會做5保噶啦。話俾你聽啦。而且你分手之後，如果個老婆佢唔要3個仔嘅，你要全部做晒佢嘅後底乸，你點養啊，姐姐？小賢姐姐，我真係同埋咧，啱啱直播間啲人叫佢賠30萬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嘈住先。直播間啲人叫佢賠30萬，30萬我話俾你聽咧，如果你話即係5、6萬蚊咧，呢啲法院係大概係即係差到唔差到好多，少唔少到好多，法院係支持呢個範圍嘅，因為佢有咗，佢要營養費，要各方面誤工費嗰啲，但係多出嚟嗰部分咧，只要佢個大婆嗰度咧一起訴，你要嘔翻出嚟嘅。冇錯啊，冇錯。即係喺咁多日嘅故事裏邊，都算呢個都算係渣之中賠得比較多噶啦。你依家你冇趌咁多啦，你依家咧你一係咁樣，你係生咗出嚟，你就當揞住個心口啦，你就自己啃咗佢就算啦，生咗佢出嚟，你睇下攞到幾多個撫養費，咁啊一係咧你自己佢俾6萬蚊你啊嘛，咁你叫佢而家即刻轉俾你咯，你又搞掂咗你就算啦。
阿姐姐你點啊？姐姐，我唔同意。你打咗你唔同意就生啦，落嚟咯，落線啦，你係落線啦，係啊，因為佢有個仔，你就落線啦，你生出嚟啊！佢唔死心啊呢個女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個直播間唔係你嘅救世主嚟嘅，你唔好當呢個直播間係你救世主嚟嘅，人哋同你講道理，你要聽得明先得噶。你明唔明啊？阿姐姐，你係第一日同你破乜嘢嘅時候，你已經知道個女有老婆嘅。如果你話佢一直都唔知，佢呃住你，6年之後你先知佢有老婆，我仲話佢嗰個你都仲值得原諒。我都話俾你知，後邊一切都係錯咯，一步錯步步錯步步皆落索咯。你而家走咗6年嘅青春，你往後仲有幾十年嘅青春。就算你養住呢個小朋友，你後邊你仲有你可以為呢個小朋友揾個繼父。如果你養得起嘅，養唔起嘅唔好意思，你自己單身過一輩子，唔香咩？唔好咩？而家大把單身狗落破街頭。小袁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佢都係有風險嘅，好似上次嗰個有一個連上嚟嗰個廿幾歲嗰個未夠30歲嗰個唔係咩？佢唔係怨佢媽咩？冇得生咩？後尾佢媽叫佢落咗一個，佢自己死佢落咗4、5個嗰個咩？所以我冇勸你呢啲嘢啊！我只係話俾你知，單身狗會落膊街頭無聊地入面啫。其實咧，講真啦，其實你自責啦，其實你最啱嘅就係自責噶啦，你自責啦，你未自責過㗎。而家大把單親媽媽。係啊，我想更正一句啊，呢個男人咧由頭到尾，除咗甜言蜜語之外，冇一樣嘢係呢個女人嘅。佢一早就講明佢有老婆，佢唔會同佢結婚噶啦。但係佢一直同佢一次又落一次，就係呢個女人自己呃自己，要去做人哋嘅小三。而家係你嘅下場，攞得6萬蚊已經好好啦，你走啦！你清醒未啫？其實你清唔清醒嘅啫？我真係俾佢害死啊！真係。你唔好講俾佢害死啦，阿哥哥。係你自己都衰嘅。我仔冇錢醫，我依家都願意將個車賣咗俾佢，嗌佢落。你明知道你有個仔啊咁慘啊，你仲要出去咁樣嚟周圍搣？我同你講呢個馬騮嗱，呢個馬騮我同你講啦，其實阿俊仔講得好啱噶，馬騮係食蕉嘅，其實真係噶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同你講呢個女人其實係即係智力好有問題嘅，個腦回路咧係點轉都轉唔到過嚟嘅。你明知佢都係咁嘅人，點解你唔晨早同佢斬斷佢咧？我都唔明白佢冇細佬哥嘅時候，我已經揾嗰個啦。你玩咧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玩咧，你中意點玩，其實係有個度噶。你見佢蠢得阿媽都唔認得咁嘅腦回路啊！佢有錢噶嘛，咁佢又揾翻嚟噶嘛，咁我有咩計啫？佢知道佢揾翻嚟你就制噶啦，佢揾翻嚟你就制噶啦。阿馬騮，人哋揾翻你就制噶啦喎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問下你，佢今年幾歲啊？佢今年幾歲啊？馬騮，男定女啊？男人啊？個女嘅幾歲啊？今年啊？29、28。喂，佢話佢同佢嗱，佢話佢同佢破咩喎？照計呢個女人應該生得好醜啊！佢20幾歲先冇咩嘅，先失咗乜嘢嘅？28、9歲先黐上呢個男人。係啊，廿幾歲先破咩嗰個，肯定個樣生得好麻麻地。你幾歲啊，姐姐？你今年？我今年30。哦，佢30，嗰個後生仔34。24年之前先係咩嘅？咁啊，肯定生得好醜樣噶啦。誒，好多人都24歲先走啦，我26歲我先至唔係大姐仔。點解你冇見過我人？點解要講我醜啫？唉，我問你啊，姐姐，咁你不停喺度賴皮，咁你到底想個男人點咧？你俾到佢同你一齊，佢唔會娶你噶啦，娶你都冇用啦，3個細佬哥，傻嘅你。佢同你一齊，佢都日日打你噶啦。我聽唔到佢哋講嘢啊！我落去先啦，阿針喺度，阿針同佢講得噶啦。我落去先。你根本好喎，我冇打過佢喎啊！唔係，我即係咁講啊，即係譬如你明唔明啊？當然唔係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使咁緊張。個男人根本都唔愛你嘅，你要嚟做咩我都唔明。愛我都唔嫁，我同你講，佢有3個仔嘅，就算3個仔健康啊，個女人啊，佢嗰個大奶走咗之後啊，你都死梗啦。我哋當佢假設冇啊，你不停喺度掠做咩啫？我都唔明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我都聽緊。玩具嚟啫喎。我而家就勸你啦，如果俾我嘅，我有能力嘅，我驚住冇得生嘅，我自己養；冇能力嘅，我單身狗落魄街頭，自己無聊咁入面。我都唔想咁樣去拖住，走入去做後底乸，我做唔到。我唔香咩？我自己養自己，你咁閪鈍嘅你，阿馬騮。你講啊，小賢姐姐，你講。你補6皮嘢，佢制就制，唔制就算數啦。你照顧翻好個仔啦。阿姐姐，我已經同你講咗噶啦，你制嘅你就，你唔制嘅你繼續糾纏，直到天荒地老，直到咧你準備入土。咁啊唔好咁講。
係啊，我係咁講噶。或者你唔好開個視頻啦，你唔係你唔好匿名啦，你開個視頻啦，大把單身狗啊，我直播間啊。點樣啊6萬蚊我已經係盡力噶啦，要多我就冇噶啦，我仔依家呢個情況。明白你啦，明白你啦，明白你啊。阿姐姐你聽唔聽得到？阿馬騮你唔使講咁多啊，馬騮。好啦，我放你落去馬騮。馬騮，聽到聽到。我屌鳩你個馬騮啊！放落去啊，放你落去馬騮，冇嘢講啦吓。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你幫我勸下佢啦，好嘛？唉，勸唔到。阿姐姐你又點？姐姐，我喺度。人哋都已經講到咁樣啦，你要定係唔要？你要嘅，你就開始你嘅新嘅生活，唔好再糾纏馬騮啦。我唔知道，我而家唔係真係唔知道。你個結喺邊度先？唔甘心咯，6年嚟唔甘心咯，付出咗咁多，付出咗所有咯。係啊，佢係唔甘心咩？我覺得唔係咯。梗係唔甘心啦。你聽我講埋先，你聽我講埋先。佢係即係第一次，佢已經知道佢有老婆噶啦，係已經知道噶啦。你到底係唔甘心？咩人係咁樣嘅？係唔甘心啲錢定係咩先？我唔甘心6年個感情付出啊，你知唔知？你係感情付出咩？你係感情付出咩？你擺到明噶，你咪知三當三嘅。嗱，你睇下嗱，俾人哋話啦，你生個小朋友俾人話，快啲抬住個細路哥改嫁嗰個咯。你咁樣啦，你攞住係啊嗱，真係一個好辦法嚟嘅喎。嗱，你咁樣，你攞咗嗰6萬蚊，然之後拖住個 BB，你睇下搵邊個幫你接咗個盤佢啦。大把我直播間，不過你唔好信我直播間嗰啲人啊。我同你講啊，如果因為我唔負呢啲責任啊。嗱，你將佢連翻上嚟啦，叫佢依家即刻轉翻6萬蚊俾你啦，跟住你搵人接盤啦。你睇你要擺明車馬同人哋講個套，唔係呢個噶，你要同人哋講噶，冇唔講啊。咁啊唔使嘅。人哋應該會轉嘅，唔使問啊，唔使連佢啊，肯定會轉啊呢個男仔。直接轉嘅，咁就應該會嘅，唔使轉打翻上嚟嘅。你唔好打啦，我都唔建議你打啦，我打真係我怕你冇得生噶，講真嗰句啊。係啊，真係嘅，唔係同你講，你自己諗清楚啦，打唔打呢啲嘢，我哋唔建議啦，大把人要你，我同你講。你禮金都仲有可以收翻幾萬蚊啊！你唔好喺我直播間嗰度揾啊！我直播間好多好黑暗嘅人嘅，我話俾你知啊。係啊，阿小圓嘅直播間好多好黑暗嘅人，黑到咩咁樣噶？你咁樣你揾媒人唔好喺我直播間揾我自己都驚啊！屌你到時候賴鳩窒咗我，話俾我知咧，拉咗佢啲山卡啦，我都唔知點算。真係佢經常有啲閪仔嘅。同你阿媽講啊，揾個媒人幫你揾啊！你啊，嗰啲閪佬叫個個都叫聯繫佢啊，聯繫佢啊！你幾對你死火啊！你聯繫佢，你一行到佢，你啊死梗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小心啲，我直播間個人唔信得過噶，你唔好你乜嘢吓。我同你講啊，你以後咧，你做翻個人啦，你唔好咁咩啦，你依家你就咁樣，你唔好打啦。其實打都好陰功啊，因為你已經作業太深啦，你都落咗咁多個啦，係嘛？落到都得人驚啦。你係生咗佢出嚟，然之後你睇下揾邊個幫你接盤啦，你收咗嗰6萬蚊啦。你睇下我直播間嗰啲人幾陰險啊！你聯繫我了啊！我要啊呢個快樂驛站啊！唔好再睇嗰啲啦，傾偈啦。呢個後天會更好啊！聯繫我啦吓。你呢個馬騮呢個渣男，你執到都喊3聲啦，係咪啊？仲要翻佢，都唔知咩思路嘅，嚇都嚇死人。我都覺得係啊，佢仲唔死去匿名先嘅嗰隻馬騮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大通報啊！我仲入去睇睇佢先嘅。哇！頭先見到我真心聯繫我。頭先嗰個男，頭先嗰個唔係匿名，即係馬騮住人哋嗰個。佢生3個仔，佢咁正經喎。唔係啊，佢話唔係佢啊嘛。佢係一個樣都話靚仔好責任心嘅人嚟㗎，你聽我講埋先，大家唔好嘈。呢個馬騮係一個冇責任心嘅人嚟㗎。如果佢有責任心，佢3個仔啊，佢要買3間屋，你知唔知佢壓力有幾大啊？如果佢係正經嘅男人，係一個有責任心嘅男人，真係一日都打3份工啊！話俾你聽啦。算啦，姐姐你自己諗啦，唉，求其揾個都靚過個鼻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好冇？姐姐，如果你諗通咗，如果你有諗通咗㗎，你攞錢㗎，佢唔俾錢你連上嚟啦，就咁樣啦。我放你落去啊，姐姐。放我落去咯，好冇？放你落去啊，姐姐。你一個男人。啊？收完呢好難受。難受啊！咁啊，仲喊乜鬼啫？放你落去啊，咪風鳩窒我先啊！